做情人得唔得？咁我話我唔需要情人。咁信號咧就係齋屌你得唔得？你話你唔需要情人，仆街啦，又嚟又嚟。到我啦，係咪啊？睇到咪啊？我唔知點講添。即係咁嘅，咁我就結咗婚，11年啦。咁跟住咧喺3年前，我老公出去偷食咯，咁就俾我捉到咗。咁跟住咧就有半年時間我都係喺度內耗緊嘅。咁跟住咧佢又出咗啲事，就入咗大學。咁然之後咧就佢有啲朋友過嚟，即係打聽佢啲嘢。咁其中有一個咧就加咗我嘅綠泡泡。然之後咧，咁我哋又冇傾咩嘅。咁後面嘅話就佢好似有點讚我嘅朋友圈。咁跟住咧就我哋就有幾句傾咁樣咯。咁跟住咧就你笑咩啊？你笑咩啊？你講。唔係你講一講，點解諗到後邊咩事啊？一齊幾耐啊？咁我哋即係講一齊嘅話，就應該係2個月咁左右啦。後面嘅話就即係冇一齊啦。後面即係打2個月 pair，然後又分咗。差唔多係咁啦。老公出嚟未啊？未啊？仲有幾年啊？年底。爭時間。點解咁講嘅？年底出嚟仲唔爭時間？我係想離婚㗎喎，而且我哋已經講好咗啦。唔係啊，你正因為要離婚，唔好參第2個人進入嚟。你兩個離咗婚，乾手淨腳先。我仲有，你聽我講埋啊。咁我哋咪一齊咗2個月嘅，咁後面我哋就唔一齊啦嘛。然之後我嘅話就係好戀愛腦嗰種啊，咁我就有糾纏佢，咁後邊就俾佢全網拉黑咗。跟住咧就咁，佢一直都我都加唔到佢嘅，咁直到上年年底啦，我就加返咗佢，佢都同意咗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我哋做朋友嘅，咁我哋就冇加咗之後，我哋一句話都冇講。咁跟住到今年過年嗰陣啦，咁佢就有搵我傾偈嘅。咁因為我哋之前係鬧得好難睇噶嘛。咁佢搵咗我傾偈，咁就又傾咗1個月咁啦。咁跟住咧，佢依家又同我真係斷聯咗喎。我真係諗唔明佢係諗咩嘅。你上次衰咩啊？我唔知我衰咩啊。咁你點解鬧得難睇嘅？即係我喺度糾纏緊佢。唔係咁，點解分開你兩個？唔知啊。你連點樣咁分開都唔知啊？唔知啊。有冇老婆啊？佢都係離咗婚嘅。佢離咗婚。可能覺得同你溝通冇乜意思啊。咁係佢追我先噶嘛？哎呀，咁男人搵食係咁噶啦，唔追你點俾佢吉到啊？係嘛？追代表到啲乜嘢啫？就好似我同你講我中意你啊，代表到啲乜嘢啫？你唔好睇我條視頻嘅咩？我播俾你聽。唔係啊，好短嘅呢條視頻，句句都係真理嚟嘅。咁我又唔係出去玩嗰種。關咩出去玩事啊？真係好正經嗰種啊嘛。你正經有用咩？頒個獎俾你好嗎？我中意你嘅意思係可唔可以屌你？做我女朋友嘅意思係可唔可以平啲？老張故事。中意有用咩？溝你有用咩？認真好值得表揚咩？即係因為今年嗰陣，佢有問我，佢話即係佢以為我離咗婚啊嘛。咁其實嘅話，咁我哋佢喺裏面嘅話，真係好難離婚噶嘛，好多嘢搞，而且又有小朋友嗰種。你同你老公離婚最大原因係咩啊？
唉，以前啲嘢就唔講啦，因為太多嘢。同你老公離婚，然之後同佢一齊，我係咁諗㗎。精準揾到下一個報應。佢識諗嘅話，佢應該唔會。所以有啲人唔係離咗婚就醒㗎啦，即係你已經係未離婚就精準揾到咗下一個報應。你知唔知點解佢呢排唔理你啊？佢就係諗起你當時癲嘅嗰個樣。係啊，因為應該係你咁講嘅。咁因為我當時係咪我以為佢揾翻我，咁之後咧我就有問佢哋而家咩關係。偽選女人犯賤6件套，犯賤6係啊，我哋而家咩死喺呢度關係？我就唔應該問呢個，所以問咗呢個之後咧唔就關事，佢就唔係問呢句話冇問題。你問得出呢句話，證明你嘅認知就到呢度。點解2個月同你分開你都唔知啊？唔知啊你。好閪悶啊！嗯，然後同你分開仲要死纏爛打，鬼都怕啦！諗起你發癲嘅嗰個樣，你糾纏嗰個樣就怕啦。嗯，仲能生巧啫呢家嘢。你11年，應該除咗佢都冇另外其他人啦，係嘛？冇啊，冇咩戀愛經驗。你結婚之前又都冇點拍過拖啦，係嘛？嗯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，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。嗯你唔識同人相處，嗯，你唔係你唔懂得點樣正確去處理一段關係。你講得好啱。嗯我真係咁樣，我自己都覺得。我聽得出2個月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自己唔知咩事嘅話，就係買你怕啦，買你怕啦，同你一齊又無聊，成日出住係嘛？係啊，唔係邊個認真邊個就輸，而係你乜柒都唔識，傻更更去認真。我都話唔係真誠就輸，唔係啊！真誠嘅基礎係你懂得所有套路，但係唔用嗰啲叫真誠，而唔係你乜柒都唔識，傻更更嗰啲叫真誠。咁佢又揾翻我做咩咧？身痕啫，但係一路身痕一路諗下撲你個街啊！撩你後果好大鑊個，手尾好長喎。佢喺度咁佢係有同我講嘅，佢話即係喺正常傾偈嗰陣，佢有問過我，佢話我話依家咩關係？佢話做情人得唔得？咁我話我唔需要情人。咁跟住死咗啦，冇跟住咁咪就係咯。嗱，好明顯個釋放嘅信號咧，就係齋屌你得唔得？你話你唔需要情人，撲街啦，又嚟，冇啦，又嚟。咁即係你嘅意思係同佢做朋友啊？唔係我嘅意思，係佢係咁嘅意思。我同你解讀下啫，我同你解讀下啫。咁我覺得我都而家都好中意佢。你中意你嘅中意，你冇價值嘅中意一文不值。又講翻我同高圓圓啦，我都好閪中意佢，我都好閪認真，有用咩？重要咩？對人哋嚟講，你中意有咩用？我都中意錢啊！你諗你勸下啲錢啊，啲錢唔中意我啊，係咪啊？有咩用啊？咁大個女，幾多歲啊你？你估下？我好閪悶啊！你傾偈，我最閪煩就係嗰啲，你幾大啊？你估下，我估完啦，你估我估你幾大？細你2年啊！我估完啦，你估我估你幾大？死得啦女！哎，你多大啊妹妹？你猜，我猜完啦，你猜我猜你多大？你快猜啊，猜啊，你猜。唔係咁傾啊女，拖唔係咁拍啊，估下。你一係就唔方便講，一係就唔想講，一係就直接講，就係咁啦。唔好話你講，你做咩？好啊，你邊度人？你邊度人？你拍拖未？你估下。你有冇錢？你估下。你想唔想食？你估下。我真係頂你唔順啦。唔係咁拍嘅個拖，醒下啦，好冇？正常啲好冇？你唯一可以做嘅唔係想係唔識拍拖啊。所以你嘅中意一文不值。
你正常你呢種女仔咧，我知道你咁嘅狀態。我舉個例子啊，都有個嗰啲零幾啊，嗰個係零幾啊，反正係19歲啊嗰個妹妹。佢話老張可唔可以同你拍拖啊？我就問咗話你拍過幾次拖啊？跟住同佢傾咗下，我話唔得，唔得。佢話我原裝我更加唔得。你去俾人吉幾次先？你去俾人揸2次先？我唔幫人教女，我最怕你呢種。我冇拍過幾次拖，跟住我好真誠嘅，我好認真死得，唔制，唔制，未俾人俾過嘅我唔要，未俾人教過嘅我唔要，未俾人上過課嘅我都唔要，真係嘅，我最害怕你呢種，超驚，係咪？咁而家點算啊？冇咩點算啊？佢好清醒咯，你唔覺得應該係總結下喺佢身上？你就諗一樣嘢，點解一拍2個月就分手？你諗，係咯。當你得出呢個答案嘅時候，我點講？規避佢，你白嫖嘅啫，2個月，因為你咩都冇收穫，咩都執唔到，呢個先係你最大嘅問題。打脫冇用啊，下一次都係咁啊，下一次都係咁。你先總結嗰2個月點解衰喺邊度？因咩事衰？下次改唔改變得到？呢個係我就係唔知邊度衰啊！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啦！我都唔知啊，大佬啊！我喺隔離咁樣揸住攝像機追住2個，知你有10個，你2個點拍拖啊？冇可能嘅，我更加唔知啊！你個課題嚟啊呢個。唉，我真係同佢斷聯嘅呢半個月，真係好內耗啊！又唔知自己衰咩。你包內耗，你有咩唔內耗？你有排內耗啊！因為你呢10幾年喺度所謂嘅雞毛鴨血，所以我話拍得拖多，永遠都係好事。我叫你拍拖啫，我冇叫你打啤啊！你打啤係自願嘅，唔好入我數啊！明唔明啊？你先諗到為止，你睇翻你回憶下，你同佢傾過嘅所有偈，打過嘅所有字，佢發嬲嘅所有點，同埋你唔爽嘅所有點，你將個回憶翻出嚟。佢冇同我講啊，就係冇。唔好講，你自己回憶啊！同你講係冇用嘅。你好似講真係乜？我屌你老味，你只會收穫另一句。咁可能係我就係咩都想要個答案咯，可能就係太認真啦。唔係，太認真永遠唔係錯，太認真永遠唔係錯。咩都想要個答案啊！例如咧，即係就好似今次咁啦。咁其實我哋正常咁樣加返，我哋又冇咩話特別尷尬嘅。咁我同佢有出去見過1次面嘅。咁我哋都好似以前咁，大家都好 happy 噶嘛。咁又冇即係話一啲尷尬都冇嗰種。咁後面都係正常嘅，只係直到我問到關係嗰一步，咁就講翻你2個月啦。你2個月嘈交嘈得最多係乜嘢？我哋冇嘈過交啊！冇嘈過交啊！咁點解突然就係佢有時會即係啲情緒突然間上嚟，就好唔開心咁樣。跟住咧，咁我揾佢，佢就開始好遲先覆信息咁。咁我就知道啊，佢肯定係有嚟啦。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每個月都會有幾日係咁樣嘅。變性啊！每個月都有幾日係咁。就係冷暴力咯。哦，唔係啊，我聽明白啦。佢知得你蠢，後面唔想理你嘅。我唔知啊，我唔係你哋見證者啊，我答唔到。但係一定係有啲嘢，要麼你就係蠢菜人。咁好似而家咁，我都冇揾佢啊，佢冇揾我就算啦，我都唔揾佢。好叻喎，俾個讚。你揾我咯，你唔揾佢，你上嚟揾我咯。我就咪揾你咯，而家。多謝你。我等咗你好多日噶啦。啊，多謝你。我睇嗰啲評論好搞笑，睇嗰啲。拍幾次拖就冇事啦。
哦，即係離咗婚，拍多幾次拖。嗯。大把乜嘢人喺後邊。而家都有人追嘅，唔中意啫嘛。嗰啲中意嘅呃你，先至學到嘢；嗰啲你又中意，但係佢最後呃咗你咯，先學到嘢。好戲還在後頭，你人生才剛剛開始。我都係諗唔明我自己衰邊度。唔緊要，慢慢就明。大把老師喺後邊排隊等緊你。可能就係有啲嘢係冇得避嘅，有啲嘢係冇得避嘅。你對自己唔狠，自然會有人嚟對你狠。你自己學唔識，自然有人過嚟手把手教你，避唔到嘅。嚇？呢堂課避唔到嘅，就算你俾你避咗11年，俾你結咗11年婚，唉，你唔好話自己一雞毛鴨血，最後離婚啊！就算你風平浪靜都好，有啲你唔識，你始終都係學。享受你嘅生活啦，女。我覺得而家自由好開心。都未離到婚，你開心得太早啦。人最怕就係半場開香檳，知唔知道？